我覺得最難忘呢，就係點樣去用一個電影嘅手法去描述翻 cut 台嘅過程，即係將佢好形象化啦，同埋呢講到哇原來呢裏邊呢係要去到重重難關先會做到嘅，再加上即係白紙啦，白紙係做得好好啦，即係佢好俾心機咁樣去幫男主角嘅時候，即係嗰個疑犯嘅時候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咁我覺得成套戲可以將好多成個香港好荒謬嘅嘢咧，都拍到好好笑，令到大家好有共鳴，好感動。多謝你哋，多謝導演。最感動就係阿鮑姐啊，嫲嫲去到電視台去揾佢嘅時候，嗰一幕係最感動咯，就係又喊又笑，就係嗰一幕咯。德仔當然做得非常好啦，即係佢好多情緒嘅波動啊，咁但係即係作為觀眾嘅我都感受到佢嗰份無奈，但係感受到佢對嫲嫲嗰份好年輕人好矛盾嘅嗰份愛咯。最印象深刻應該係大家同心合作去搶槍嗰幕。咁都幾特別嘅，同埋都幾高潮迭起，同埋有好大嘅反差感，所以其實係幾好睇嘅。我最深刻就係最後老闆入去，跟住德仔同佢對話咯。咁我最中意係好認真嘅差人嗰度係好好笑，覺得好好笑。跟住我係覺得套戲一路好好笑啦，跟住就係啲警察好誇張好笑，跟住但係臨尾好 touching 嘅，即係所有被挾持嗰啲都原來都係好感動咁，即係想幫翻佢咁樣，我覺得呢個好 touching。